感冒飲多啲水就好，其實仲可以食多啲增強抵抗力、有助痊癒嘅食物㗎。而家係流感嘅高峰期，患咗感冒嘅人咧，一般咧都建議飲多啲水，同埋食清淡啲嘅。如果口淡淡，有乜嘢可以選擇呢？同埋有乜嘢可以提升嘅抵抗力？食乜嘢可以好快啲呢？水果嗱，水果中嘅纖維素具有排毒嘅作用，有排走細菌有害嘅物質，可以幫助舒緩感冒㗎。嗱，亦都可以飲果汁，嗱，鮮榨嘅果汁或者濃縮嘅果汁就最為理想啦。蔬菜汁嗱，可以飲蔬菜汁，不過蔬菜汁咧就冇纖維素嘅，其實直接食蔬菜就仲好啦。雞湯雞肉其實去清咗啲雞油嘅雞湯雞肉咧係好高蛋白質㗎。我係越煮越好，大家好。最近呢10日8日啦，個天氣好凍好凍，有風又有雨，大家咧都受咗好多風寒啊，身體狀況咧就有啲唔舒服啦，喉嚨啊痛啊，痕痕地啊，又有鼻水鼻涕流流啊，咁啊尖寒尖凍，好似成日都唔夠暖咁樣嘅，咁點算咧？咁樣講，哇，走去嗰啲藥房啊、屈臣氏啊、萬寧度睇過啦，哇，嗰啲咁嘅感冒藥啊，乜痛乜痛乜特強嗰啲咧，哇，好多時唔係話你話想買就買到嘅，係賣晒嘅。哇，咁點算咧？咁樣講，個個都諗住買盒呢啲安雅加啦，尤其是而家呢個環境啊嚇，又好擔心啦。咁片頭都預防呢啲風寒啊，預防呢啲感冒咧，係可以食下水果啊，飲下果汁啊，甚至乎蔬果汁都得嘅。如果你可以煲到雞湯嘅話咧，去晒啲雞油啊，記得嗱，食埋啲雞肉渣咧，都有佢呢個預防風寒啊、預防感冒嘅作用嘅。咁不過咧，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一個風寒感冒茶啦。嗱，好簡單，嗱，我今日咧就用翻屋企嘅材料啦。嗱，果皮大約10克到得噶啦，揦紮落去啦，攞幾片薑片，嗱，咁啊連埋皮都得噶啦吓，洗乾淨去切幾片薑片。咁屋企有紅糖，又落少少紅糖啦，份量就隨你啦。咁如果冇紅糖，落片糖得嘅，咁啊煲一煲嚟飲下咧，就可以預防到風寒。飲咗之後咧，個人咧就暖啲嘅，咁你鼻水啦、鼻涕咧就會收啲啦。咁呢個非常之好嘅，好簡單。咁所以咧就話冇感冒藥啊，冇嗰啲乜痛嘅，就煲呢啲飲下啦。嗱，呢個係風寒感冒茶嚟嘅吓。好，馬上煲俾大家睇。嗱，今次咧我用個養生壺煲嘅，如果你哋冇養生壺，用個煲嚟煲就得啦。嗱，咁用果皮啦，我大約係10克，係咁浸一浸佢得噶啦。咁3片薑，嗱，3片薑片係啦。咁我因為中意辣啲，我就切到好鬼厚嘅。咁如果你哋唔受得辣，就唔好落咁辣啦。咁我咧就今次我煲2杯啊，同太太，咁大約係600毫升到啦。咁煲出嚟500毫升到啦，OK， 咁就可以煲啦正常就得啦。大約煲佢10分鐘到啦。咁嗱，因為咧我就中意甜甜地嘅，落少少紅糖落去，個份量隨你啦。咁我落緊半個湯匙嘅紅糖，咁就得噶啦。嗱，煲好就可以馬上嘆一杯呢個風寒感冒茶，飲咗之後暖粒粒嘅。夜晚即係瞓覺咧，你冚住張被無論你冚羽絨好，冚棉胎好，隻腳都凍冰冰嘅，飲咗冇咁凍，同埋個鼻咧就會收乾鼻水啲噶吓。好，嗱，煲好再同大家講。好啦，嗱，煲咗10分鐘就得噶啦吓。嗱，如果冇養生壺咧，就普通用個煲嚟煲就得噶啦。煲滾咗之後，轉翻最細火煲佢7-8分鐘就得啦。嗱，好香味噶，我落咗紅糖就咁我就落得好多薑嘅，咁因為咧真係驅寒噶啦。嗱，呢啲果皮同埋薑咧就好有益嘅。嗱，個好處咧，我不如片尾咧，我講翻薑同埋果皮嘅好處俾大家知啦吓。咁大家可以睇翻下片尾。咁另外咧，咁其實咧煲嘢飲咧，我有個播放清單啊。我唔計呢條片咧，有41條片喺度嘅。咁無論夏天好，冬天好，有關於治療有啲咩唔舒服都可以煲咩嚟飲嘅咧。大家可以睇翻下嘅煲嘢飲嘅播放清單可以睇翻好嘅，好多時都有啲
啲乜草物草嗰啲功效特別好嘅。嗱，咁就非常之簡單。嗱，譬如而家咁可以再倒翻啲水落去翻煲都得嘅。咁如果你要甜嘅，咪加少糖咯。咁你睇嗱，呢兩杯好清嘅，咁飲咗咧就軟粒粒啦，同埋真係快啲好噶。而家即係好坦白講，呢啲咁嘅咁寒嘅天氣，真係要煲翻一啲嘢嚟飲㗎。嗱，呢個好簡單啦，果皮同埋薑，咁有紅糖就煲紅糖，冇紅糖就煲變糖，就可以煲嚟飲啦嚇。嗱，希望大家都中意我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御寒感冒茶嚇，希望大家都中意啦，多謝晒。多謝大家訂閱，越煮越好。